碧桂園相機做咗一個特價樓咧，係一個198萬最平嘅，198萬嗰個一座嘅一個靈異戶型啦啊！但係嘅話咧，同呢個相比嘅話咧，呢個170萬嗰個198萬差價咧係有個差唔多30萬、28萬一個差價。Hello， 大家好，喂哇女，哇！依幾日咧就慢慢要降溫啦，睇翻2件衫都出咗嚟啊！呢個維港半島咧，我哋呢個圖牌海景睇翻未？呢啲咧就係冇咩遮擋嘅佬，所以咧佢風咧係比較大嘅。睇住咧，我依家以前我哋拍視頻嘅時候咧都唔會帶呢個係嘛？呢個咪啊，呢個防風啦，今期咧都帶上啦啊！因為依家咧風非常大，又凍啊，大家要着多啲衫啊嚇嗱。今集同大家推薦翻咧，就啱啱開頭咁講嘅，呢套房咧係屬於一個工地佬啊！工地佬係咩意思？同大家講翻，就係開發商爭人哋工程方嘅錢，就幫你建樓嘅，或者就係建築商嘅，或者就係爭我哋嘅錢啊！然之後咧俾翻套樓俾嗰啲第三方，然之後咧再攞出嚟賣。呢啲咧係冇嗰個契稅嘅，唔係冇嗰個增值稅嘅。嗱，呢啲工地佬咧有好處，都有一個壞處嚇。好處係咩咧？就係咧佢同二手樓唔同，佢屬於差唔多都係屬於一手樓交易。不過咧就係碧桂園啊同埋工程方簽咗個協議，抵消咗工程方抵消咗碧桂園同工程方嘅債務糾紛。然之後咧開發商咧再攞出嚟幫工程方賣，所以呢啲盤咧係比較順啲嘅嚇。如果唔好嘅咩咧，其實就係唔可以按揭，因為咧點解唔可以按揭？同大家講翻嚇，因為我按揭因為我係以開發商名義去賣嘅，所以咧如果係放咗錢嘅話，去做按揭係放到開發商再俾嗰個工程方，但係嗰個問題咧，如果開發商收到呢啲錢咧，如果係嗰個小開發商就冇問題。但係你碧桂園集團咁大，佢收到一筆錢咧，佢出唔到嚟嘅，所以咧你得翻可以付俾工程方，然之後咧再俾翻我哋業主同埋碧桂園再簽翻一個合同啊。當然呢個有個非常安全一個點係咩咧？我可以可以幫到你係咩情況咧？你俾咗三成首期，我可以俾你網簽咗之後咧，你先去俾嗰個剩翻70%嗰啲錢嚇。網簽咗你揾啦，係咪先啊？係咪咁講啊？嗱，今集呢個193方咧，都係目前嚟講嘅話咧，係呢個62座咧最後嘅一套啦。再有嘅話都係嗰啲一樓啊，或者就即係樓層好低1樓2樓嗰啲唔係話冇，但係再高啲有冇咧？唔好意思，係冇，賣晒嘅啦，賣晒啦。同埋咧賣完呢個193之後，你仲有啲大平層咧喺邊度啊？嗱，呢個係61座，呢個61座嘅話咧都係賣晒嘅，得翻都係1樓2樓嗰啲。再過去咧就係我哋一座啦。但一座嗰個銀碼係幾多咧？目前嚟講嘅話咧，碧桂園相機做咗個特價樓咧，係一個198萬最平嘅，198萬嗰個一座嘅一個靈異戶型啦但係嘅話咧，同呢個相比嘅話咧，呢個170萬嗰個198萬差價咧係有個差唔多30萬、28萬一個差價。差喺邊度咧？一座咁睇出去咧係連呢個前面呢棟樓都冇嘅，全海景冇遮冇擋。但係呢度咧，我右手邊呢度遮咗少少，呢度遮咗少少係嘛？所以咧佢睇海嘅話係睇呢邊，呢個側邊呢個海呢個朝向咧，同埋我嘅一座嗰邊朝向咧，其實係一樣嘅，都係屬於個西南朝向，都係晏晝係要西曬嘅但係呢棟樓有個好處係咩咧？呢個62座嘅好處就係
佢西晒咧依棟61座幫佢擋住個太陽咯，就射唔到入嚟咯。所以62座咧都有佢一個優點啦，缺點就係依棟樓要擋住嚇。雖然話有好有唔好啊，大家可以講翻嚇。嗱，我哋加到30萬啦，打比如呢個係170萬成交，你加到30萬就200萬，加30萬咧你完全足夠可以全屋重新裝一次嘅啦，呢個錢啊30萬係嘛？嗰個啊一座啊就係賣個景嚇，睇你自己中意邊度都可以，一座可以按揭，呢度唔可以按揭啊。同大家再講翻啊嗱，今期呢個193方嘅話咧，我哋就從頭同大家再睇一次呢套工地樓嚇。呢套樓嘅話咧，佢真係嗰個價單咧好低好低啊！比住我哋呢個我哋下一 part 有一個149方啊，8300蚊起嘅14樓，就係呢棟啊，睇住未？都係依條腿149方，佢睇海都遮少少啦，都唔係話遮好多啊。但係價單咧非常平啊，知唔知？非常平。我同你講，依套樓嗰個8300蚊單價去睇海咧，二手樓啊睇到都會腳震嘅，係咪先啊 ？OK， 依家睇翻呢個193方。OK， 依家嚟到呢個入戶呢個大門啦，呢個屬於193方，肯定係呢個兩梯兩伙嘅啊。我同大家再講翻啦，我哋呢個交通咧，有好多人都啱啱睇我哋片，呢度交通嚟講嘅話咧係非常方便嘅。深圳羅湖、福田啦同埋蓮塘啦，過嚟呢度真係90分鐘，就係60到90分鐘。福田嚟會遠啲，蓮塘同埋羅湖就60分鐘左右啦啊。同埋咧，我哋都有我哋呢個京橋巴士一個大巴車差唔多成30-40分鐘就一班，從早上6點零鐘到夜晚黑7、8點都有車嘅OK。呢度就係我哋交通，除咗我哋交通咧，可以有個香港西九龍可以坐我哋呢個高鐵1個鐘可以到翻我哋惠陽站，惠陽站咧，然之後再轉翻個滴滴到我哋呢度係30分鐘嘅所以要1個半鐘嘅一個車程啦當然啦，如果你係近關口嘅就坐大巴，如果你近西九龍嘅就坐高鐵，好快大巴嘅呢個成本咧係比較低嘅，25蚊一次OK， 呢度係我哋呢個入戶大門啦。我哋呢個入戶大門都係做咗呢個鋼門嚟呢個兩線開嘅兩線開嘅。再過嚟嘅話咧，我哋呢個左右兩邊咧都有啲少少嘅空位嘅呢啲空位。呢啲空位咧就做啲玄關啦、鞋櫃啦，大家自己設計翻啦玄關鞋櫃。同埋咧，我哋呢個呢邊啊，仲有個好大嘅空位啦。其實我哋好多業主咧都好中意有啲信仰咪擺翻呢啲咯咪擺翻啲信仰基督教嘅話咧，咪個十字架咯，關二哥都 OK 啊，都唔錯係嘛OK 呢度咧有一個套間同大家講翻，呢個套間嘅話咧，佢係直接通出我哋呢個露台嘅呢個套間我哋都可以因為我哋呢個套間距離呢個房間，距離我哋嗰邊另外一邊嘅呢個瞓覺區嘅話咧係比較遠嘅，中間咧你睇翻仲隔咗呢個客廳位所以咧我哋成日話咧嗰個房間咧，如果人唔多嘅話，你可以呢度牆咧你都可以駁咗佢，呢度牆打通佢。做2個廳，一個第一度。第二點咧，連你屋企人多都做一個房間。第三個咧，你都可以話裏邊就係做一個娛樂區凍區嘈啲嘅嗰啲咩玩瑜伽係咪先同埋我哋鋼琴啦，同埋我哋打機嗰啲都擺嗰個房間。因為你呢個仲有個差唔多係個5米呢個房間到嗰邊就係差唔多有個5米嘅距離到你瞓覺嗰邊所以咧呢個如果嗰度有啲嘈雜聲咧，都唔會話嘈到裏邊咁大聲咯呢個呢個客廳嘅話咧，佢呢個開間咧係大約幾多咧？呢個4米半嘅一個開間4米半嘅一個開間，1、2、3、4、5，540嗰度54米半個開間呢度嘅話咧，佢呢個設計咧有啲陷阱嘅，係咩咧？就係我右手邊呢度咧，你睇咧，佢都做咗呢個電視牆啦、背景牆啦當然我哋電視牆嗰啲邊係肯定係 sofa 一個位置，係嘛？咁呢度坐住，你咁睇咪睇唔到海景睇咩海景係咪先？呢個2個位置調轉啦。依家我哋坐翻呢度，咁睇出去咧先靚噶嘛，係咪先？所以咧嗰啲坐辦公室嗰啲設計師咧，真係未嚟到現場睇過呢啲海景即係嗰啲人哋話嗰啲頭腦就
仲未反應仲未反應過嚟，知唔知啊？所以咧就咁設計翻啊。當然啦，大家可以自己改翻，因為改好容易嘅。呢個板咧，同大家講可以拆咗佢，換嗰度去，呢個幅牆再用翻，或者呢個板就擺喺度唔要啦，就擺呢度，我梳板就擺呢度啦。呢度咧好多人擔心話咧就話好似咁冇電點算咧？或者就係呢度仲要網線，我呢度要拉條網線點算咧？嗱，呢個咧同大家講翻要好容易解決嘅一個問題啊！呢度就係擺個電視機位噶嘛，係咪先？電視機用唔到好大功率嘅電線，所以呢兩條線足夠你用噶啦。點講咧？嗱，拉條排插呢度可以過嚟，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你唔想拉條排插咁肉酸嘅話咧，咁好簡單，從呢條線接駁到呢度牆身裏邊剷咗佢，開條槽。然之後再塗翻呢個同樣顏色嘅塗漆就 O K 嘅啦嚇，呢啲冇咁易，冇咁難嘅。呢個第一個，第二點咧，WiFi 嗰啲網線點算咧？嗱，要同大家講翻啦啊，呢個 WiFi 網線咧，我哋咧正常全屋嘅話咧都係有網線接口噶嘛，但係話咧呢度係冇，係咪先？我哋咧可以裝一個 WiFi，全屋都可以用。個 WiFi 咧就唔一定要網線嘅，係咪先啊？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嚇。當然啦，你話中意要呢度一定要拉條網線都係 OK 嘅。你睇翻啦，嗱，呢個插梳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網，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網線嘅一個插頭啦，係嘛？可以自己插到呢度，可以再拉條線擺埋呢度，都冇乜問題啊。呢個咧完全解決咗噶啦嚇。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大露台先啦。呢個露台咧長度差唔多係有一個9米嘅個露台。呢個闊度嘅話咧係一個1、2、3、4 2米4嘅呢個闊度嚇，2米4乘呢一個9米嘅長度。呢個露台咧係超大嘅嚇，你睇翻，依家真係好大風嘅呢度嚇。佢呢個右手邊呢度咧係睇翻咧我哋呢個維港灣嘅啊，我哋維港灣下邊就係我哋呢個別墅區。嗱，有好多人又話對面嗰樓咧係咪爛尾啊？係咪先？我同大家講翻啦，依家房地產市場呢個政策咧係唔同嘅，知唔知？同以前話起個10間8間10棟8棟嚟賣，嗰時房地產市場好肯定係咁嘅啦。當然啦，我哋依家房地產市場唔好，開發商咧同埋政府咧係咁要求嘅，你要賣一棟你先建一棟。OK， 你嗰幾棟咧依家起咗一半啊嘛，停工先，同我清埋呢啲貨，清到差唔多，你先可以起一棟。同大家講點解唔會爛尾咧？嚇，其實有幾個因素嘅可以決定佢爛唔爛尾。第一個咧，佢係一個政府白名單，依個樓盤維港半島係可以融資嘅，知唔知？白名單講嘅最大個説話咧就係可以融資，呢個樓盤屬於健康嘅。第二個點係咩咧？因為佢依家建築成本咧，佢已經係去咗成差唔多70%嘅啦嚇。你打地基啦，同埋起到一半，其實咧你得翻係30%工期未開，然之後嗰啲銀碼咧都用咗10蚊機都用咗7蚊機啦啊！嗰3蚊咧，人哋話點融資你都用出嚟，有個建築物啦，搞唔掂嘅話咧，我都可以攞去俾銀行做頂嘅，係咪先啊？咁我都要嚟翻啲錢啦，唔會話就係話咁我都出咗7蚊機啦嚇，我唔要啦，冇可能噶嘛。所以基於兩點嚟話咧，正常嚟講咧就係絕對唔會爛尾嘅啊。除咗佢真係一座啊，同埋呢啲樓啊賣唔喐啊。當然啦，唔好可能你賣唔喐情況下就價單高嚇。你而家如果劈價，政府支持搞個零首期，打比如呢度可聲賣係咪先啊？何況我哋呢個海景房咧？目前咧係要俾3、4成首期你先搞得掂嚇，所以咧呢度買樓嘅人咧嗰啲質素啊同埋升價都係有 OK 嘅嚇，都唔會太差，買零首期。維港半島唔縮，冇零首期呢回事講，最少3、4成嚇。OK， 嚟講翻我哋呢個第二個房間先，我哋第二個房間都係睇海嘅嚇，都唔會話唔睇。你睇翻呢個長圖啊嘛，咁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呢個前面個海景。啊，當然啦，你入咗房間嘅時候咧，多少嚟講嘅話，你有少少遮擋。畢竟你依家買嘅呢個銀碼唔俾我哋話超一線海景，超一線海景嘅話咧，貴唔多就貴30萬咯。啊，我哋呢個維港半島一座嗰度有啊。當然啦，有好多我又唔想睇咁多海啊，因為每個人呢個需求又唔同嘅嚇。嗱，呢個係我哋嘅客池，3個分區嘅乾濕分離，冇咩太大問題嘅呢個啊。嗱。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二個房間。我哋第二個房間嘅話咧，目前呢7、8年嚟講都係可以睇翻海嘅。
唔係嘅話咧，下邊咧佢後期會見到我哋呢、高層啦，不過冇咁快啦。你睇依家嘅經濟啊，同埋我哋依家大陸呢邊房地產市場我哋呢個周期性嘅話咧就係比較點講咧？我覺得佢依塊土地係準備俾我哋10年之後再更多嘅一個老人退休嘅呢個生活所匹配嘅。就算佢目前咧我建議開發商，我話你依家搞唔掂啊嘛，係咪先？你可以鋪翻啲草，做翻啲小公園俾人哋玩下先，後期先改啊嘛，係咪先啊？嗱，呢個咧係我哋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咧入咗嚟咁睇翻去咧，好似又係睇到呢棟樓，係咪先？但係咧，我哋瞓覺嘅地方咁睇出去咧，都係睇住我哋呢個海景。嗱，呢啲樓咧性價比係非常高嘅嚇。當然啦，我哋呢個房間咧，主人房係太大啦。嗰啲衣櫃唔係坐呢邊嘅，呢個衣櫃咧大約係呢個地方加埋呢個廁所一齊死咯。做一個咧，我哋完全可以足夠做一個 L 型嘅呢個衣櫃啦。咁轉角呢度做個衣櫃，係咪先？然之後咧，呢度咧要入廁所，廁所咧要唔會對住牆頭櫃，係咁啊。嗱，呢個咧係我哋做咗個3個分區嘅呢個位置啦，星盤馬桶位同埋個淋浴間。嗱，有啲污糟因為冇搞衛生嘅有啲污糟。嗱，呢個廁所咧都係幾大，不過咧設計咧未留嗰個浴缸位。不過設計咧佢呢個空間咧係足夠我哋擺呢個浴缸嘅。不過咧你就係要自己重新拆咗重裝我哋好多業主買翻嚟咧，主人房廁所係一定要拆因為拆咗咧我可以擺嗰個浴缸。嗱，呢度咧本來就係做一個度假享受嘅呢個生活嘅地方，點解唔搞多一個浴缸係咪先啊？嗱，目前咧7、8年嚟講咧，大陸呢邊咧係好少人用嗰啲浴缸噶啦但係咧，我覺得咧浴缸係一個非常有必要嘅，因為咧你度假啊嘛，你要享受啊嘛，係咪先？我唔浸下鹹水我翻屋企自己浸下水都 OK 啊，係咪先？因為浸咧，嗰個人就非常放鬆嘅特別我哋女士放啲海鹽放啲其他嘢浸個皮膚都靚啲係咪先啊？嗱，今集呢個維港半島193方170萬單價8800蚊嘅話咧，呢套房咧就推薦到依家啦嗱，目前嚟講嘅話咧，我哋上幾個月未買到嗰個要咁低單價嘅，然之後高樓層嘅193方咧，不妨可以考慮你翻呢套我同你保證嘅嘢咩咧？就係先俾3成首期，俾你網簽完之後咧，再俾翻我哋呢個其他嗰啲銀碼就 OK 嘅啦網簽你就穩啲啦嗱，今期話咧就介紹到依家啦我哋下期見啦，拜拜。